好似你都嚟係嘛？利物浦其實之前係19，而家就少少阿仙奴。喂，少少唔係啊嘛？識波唔係啊嘛？因為我朋友阿 Bob 叔，咦？有冇帶你上遊輪啊？係咯，咁又未，食過飯，真係食過，收到，真係咁。你當我阿仙奴啦而家。識波唔係話。你當我啦。咦？咁即係如果係倫敦打比翼射同我同隊喎。係啊，可以兩場喎。喂，但係如果真係去歐洲睇佢打咧，要睇埋 El Clasico。一定要。如果有得睇埋 El Clasico 就唔使諗。你知咩 El Clasico 係咩？唔知。我以為你扮得幾好。你唔好問啦，你唔好問啦，我係會屌，係咁講。我見過係晒㗎啦，翻問多次，人哋都交晒氣俾你㗎啦，你仲喺度繼續講落去咯。我知唔知有乜所謂啫？講多少少，我哋咪推下都大概知咯。等你再講多少少，原來你講呢個，我哋係咁樣生。屌你！我哋不嬲都係靠推前文後理啊！咁仔細，好撚大鑊㗎，俾少少錢，俾少少空間。直接推人落街，屌你老母！你搭翻兩條樓梯先啦！問多次。講真。你知唔知 El Clasico 係咩？知啦，我都知啊，食波，一定食波。你講解少少啦。就講多少少啦。好刺激，係睇過一一定要去睇，買咗飛啊！呢個一定要睇。飛錢買都買唔到。你去到唔睇，等於冇去過。唔好話去過啦。零息。真係零食。EDPR 伎倆係師兄啊！第一句我見到師兄啊！唔得啊！我俾人捉到我背 menu 之後，我點都有翻嘅。你個餐牌咁細，係咪先？師兄，俾翻我落台階人係咪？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啲片咧，可以 like 或者 subscribe 嘅，撳埋鐘仔有更加唔錯啦。如果想了解我哋最新動態，可以 follow 我哋 IG 或者 Facebook。多謝晒，拜拜。